小食啊？小食同埋留低係嗰啲炸嗰啲。我知啊，得㗎啦。你食炸蝦餅、炸肉撈撈定係魚餅炸肉撈？炸蝦餅。炸蝦餅。飲咩啊？有咩？暖茶檸水啊嗰啲好聽。一個海南雞仔湯河，跟住一杯凍檸水，凍檸水，小甜小冰。小冰水，你要唔要飲青檸梳打 OK。青檸梳打，佢要嗰個係炸蝦、炸肉撈撈。炸蝦餅，係啦，炸肉撈撈，係啦，我就要。青檸梳。